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莎莎。今年年頭嘅時候咧 ，Daiso 就同呢個 Tokyo Girls Collection 就合作出咗全新40支嘅 gel nail。我等咗一陣仔，見到香港 Daiso 都係冇乜聲氣咧，就揾咗代購幫我喺日本買啦。收到試用咗一陣咧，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嘅一啲感受啊，同埋嗰個試色嘅，因為數量都比較多啦，顏色都多啦，咁我哋就事不宜遲入正題版啦。先講一個整體嘅 comment， 其實咧我有少少嘅失望嘅。第一次用呢個 Daiso gel nail 嘅時候係覺得性價比好高啊 ，quality 都真係好好啊，好驚豔咁樣。今次呢40支咧依然係性價比好高，不過有比較之下咧就覺得係差咗啲啲嘅。呢40支就同之前一樣，嗰個膠嘅臭味都係好淡嘅。除咗1至3毫個 functional gel 啦，同埋37至40呢7支咧嗰個膠臭味係明顯啲啲。不過咧佢今次呢40支咧嗰個膠質普遍都會比起之前稀啲啲，同埋佢嗰個浮膠咧都比起之前明顯少好多嘅。除咗呢4支，最尾呢4支係真係比較特別少少，而且咧唔知係個別例子啊，定係嗰幾個色號啦。我用嘅時候咧，偶爾有1-2支會有少少一粒粒嘅情況，但係唔嚴重嘅。你撈勻啲佢再搽咧都係 OK 嘅。另外就係佢整體個色彩其實都係一啲比較色彩繽紛啊，春夏為主。佢個樽上面都有寫嘅，佢係特別 for 呢個2023年嘅春夏，咁所以我都幾期待，唔知係咪之後秋冬佢哋又會再出一啲新嘅顏色咁樣。打頭陣就先講咗新出嘅呢3支 functional gel 先啦，免洗嘅 top coat 搽完就冇浮膠，唔需要再抹嘅，同埋呢一支正常嘅 base coat 同舊 gel nail 嘅1、2號其實都一樣嘅啫。top coat 咧兩者相比嘅話咧，你會 feel 到佢係比之前嗰個 top coat 稀啲啲，而 base coat 呢個咧嗰個臭味我覺得比起之前係更加嚴重嘅，咁所以其實呢兩支冇乜特別，買唔到都唔係一個損失咯。你用翻本身舊嗰個 Daiso gel nail 嘅top coat 同 base coat 一樣嘅啫。至於呢一支咧就係 Pure Base， 相信係好吸引，尤其係新手嘅。你搽完照完燈，跟住上面照油顏色搽多coat都係同普通嘅 base 冇分別，唯獨係當你卸嘅時候咧，佢係一個可以 peel off， 即係可以成塊就咁搣起嘅 base 嚟嘅。我試用咗2次，佢的而且確咧係可以成塊搣出嚟，而且亦都唔怕會傷到你指甲。咁但係既然佢可以 peel off， 你都估到佢本身唔係黐得好實你個指甲。3日到咧就會開始有少少角落頭嗰啲位會甩咗一忽仔，少少逐忽甩嘅時候，我會覺得 keep 到5日到咧已經係佢嘅極限嚟。over 7日就冇可能噶啦。新手未係好識得搽甲油 gel 啊，想練習多啲啊，用呢一個 Pure Base 我覺得都係一個非常好嘅選擇嚟嘅。眼前呢12支咧就係成個系列我最中意嘅。有啲人叫佢做仙女膠啦，有啲就會叫佢做水光膠啦。佢上面咧有一啲好細微嘅閃粉，佢唔同珠光，唔會有嗰啲一行行嘅紋理。望落去咧，整體個感覺就真係好似河溪陽光射落去，跟住反射出嚟好 bling bling 好閃亮嗰種感覺，所以就叫佢做水光膠啦。先講講就係右邊呢4支啦，咁佢哋都係白色底，然後有唔同嘅顏色嘅一啲碎閃。咁你可以就咁搽全紙啦，或者咧將佢 mix with 一啲其他嘅顏色都可以。咁首先第一支咧就係呢一個4號，個樽咧係有少少粉紅色，而佢實際油出嚟咧就係一個透白底，然後有一啲相對比較大少少明顯啲嘅粉紫色閃粉啦。第二支5號就係一個好純正嘅白銀閃嚟嘅，嗰個底色比較唔出，你油落手指度咧都會見得翻你嗰條游離線嘅。然後就係呢一個8號，依然係透透地嘅白色底啦，嗰個閃粉咧係比較棕紅色嘅，鏡頭影出嚟偏咗粉紅色，但係其實佢實際出到嚟咧係有少少啡啡紅紅嘅一個閃粉嚟。咁14號咧整體出嚟個顏色同之前嗰個4號係幾似下㗎，但係如果行埋一齊，左邊嘅咧係4號，你會見到嗰個閃粉4號明顯係大粒少少啦，同埋咧14號帶多少少粉紅色嘅感覺，4號嗰個咧就係好藍紫色咁樣嘅。嚟緊呢4支咧，佢嗰個底色同閃粉咧係同一個色調嘅。第一個係7號個樽係有少少啡棕色啦，佢嗰個閃粉咧就同頭先8號係一樣，不過個底咧就多咗一個透啡色。13號個樽就好 typical 嗰種少女粉啦，而佢油出嚟咧個閃同頭先個14號好似嘅，不
不過呢個底色咧就係一個好透嘅粉紫底，出嚟就會更加夢幻、更加少女 feel 啦。15號咧係其中一個我最中意嘅，佢就係一個透藍色底啦，再加埋呢個藍色嘅水光閃粉，出嚟咧好有呢個夏天海洋 feel 嘅一個顏色。另外呢支咧就係16號嘅綠色，個樽好蘋果綠，出到嚟就係一個比較青翠樹林 feel， 好似你行山見到啲青翠嘅樹葉嗰種感覺。呢4支因為佢係同色系啦，咁嗰個閃咧相對冇咁明顯嘅。咁仲有咧就係上面呢4支啦，佢嗰個底色同佢個閃粉咧個色調係唔同，特登做咗一啲撞色嘅感覺嘅。第一支咧就係呢一個10號，咁佢係一個 Tiffany Blue 嘅透底色嚟，而佢嘅閃粉咧就係頭先14號嗰一個粉粉地紫紫地嘅嗰隻閃粉。其實好多牌子都會出呢一個配搭，佢哋通常就叫人魚基色，都係喺夏天會超級受歡迎嘅一個顏色嚟嘅。第二支呢個配搭咧比較特別，比較少見嘅，佢係12號，係一個透橙色，有少少偏紅，然後佢個閃咧係一個藍色嘅一個水光閃嚟嘅，橙撞藍，大家都知係一個好出嘅一個 mixture。當然相對地可能會有少少難 carry，呢個配搭都真係好少見。如果有興趣想挑戰下嘅話咧，不妨買呢個色嚟試下咯。17號其實佢就唔係話好撞色嘅，底色係一個好實嘅灰藍，咁另外咧再加咗紫色嘅水光粉，但係因為比較冷色調，我就覺得呢個色其實比較適合冬天多啲。最後一支咧就係呢個18號，係一個灰粉紅色，再加咗呢個綠色嘅水光粉，呢個顏色都係好特別啦。通常水光都比較少女系咧，我覺得灰粉色比較低調，但係加埋嗰個綠色水光又有啲特別，有啲賣點啊，都非常之適合嘅呢個18號。咁至於呢3支咧，就係之前都有嘅一個珠光色啦。首先第一支咧就呢個6號，佢係一個透白底加啲金色嘅珠光，係好適合俾你攞嚟 mix 其他嘅一啲實色或者透色去做出唔同嘅珠光色膠。9號嗰個閃其實同頭先嗰個6號係好近似，即幾乎係一樣，都係一個黃金嘅閃啦。而佢個底色咧就係一個透黃色嚟嘅。至於11號嘅呢一支咧，就係一個銀灰藍，然後加啲銀色嘅珠光閃粉。我覺得其實都幾適合冬天嘅嗰種好冰雪 feel 嘅感覺，反而夏天咧變咗冷色系咧就冇頭先嗰幾隻水光膠咁適合啦。另一個系列就係面前嘅9支冰透色，春夏天咧搽呢啲透色再加多少少貼色嘅話咧，非常之適合同埋靚嘅。咁不過咧夏天你梗係會想多啲色彩繽紛噶嘛，咁但係眼前呢9支咧都係好偏向一啲粉紅啊紅啊咁樣嘅顏色，即係比較似健康膚色咁樣啦，就做唔到春夏好 colourful 嘅感覺咯。揀色方面令我都幾失望嘅。咁先講第一支呢個19號咧，搽嘅時候簡直搽到懷疑人生嘅感覺，佢真係一支好透嘅顏色嚟。大家見呢一個咧係我搽咗3層嘅效果，先至好似有少少嘢睇咗咁樣啦。其實我會覺得佢似一個調和膠咯，可以攞嚟 mix 一啲實色，咁令到佢變成半透明嘅顏色啦。又或者咧可以 mix 一啲閃粉啊、閃片啊咁樣咧，令到佢變成一個閃片膠嘅。咁然後咧20至到24呢5支咧，其實都係好接近你膚色。咁先講20號咧，係一個好透嘅粉紅色，俾一啲本身皮膚比較白嘅女仔咧，搽上去就會好似你本身嘅指甲，不過色彩均勻啲啊，透白啲啊。第二個咧就偏橙翻啲啲，不過其實齋睇佢嘅時候咧，我都會叫佢做粉紅色，因為同頭先嗰個20號拍埋一齊嘅話咧，橙少少，即係我唔係嗰種白到反光嘅女仔咧，用呢一個21號咧就比較似我本身嘅膚色啦。第3支22號就會再明顯紅橙啲啲，我就會將佢而家做一個透嘅珊瑚紅。咁如果你想自己都明顯係有搽嘢嘅，但係又想有自然感嘅話咧，就好啱呢一個22號啦。23咧就唔再係嗰種粉紅通，而係一個好 typical 嘅肉色。大家見完全就係我隻手上面嗰個肉色。我諗你唔出聲，未必會有人覺你搽咗指甲，不過就好另有健康嘅感覺咁樣咯。如果你係比較古銅色肌膚，唔係曬到好黑，咁你就好適合呢個24號嘅，佢都可以做到嗰種 My Nail With Better 嘅感覺。剩翻呢3啲咧就離開咗嗰個膚色啦。終於第一個咧係25號，係一個透啡色，比較偏向咗酷通啤黑嗰種感覺。大家仲記得舊 Daiso 嗰一個 Ash Brown 咧，佢就係同一個色通，不過係一個冰透色咁解嘅啫。至於26號嘅黃色咧，就係一個好冰透嘅比卡超黃啦，同之前舊嘅嗰個 Yellow 亦都係完全同一個顏色，不過呢個就會係真正冰透見底嘅。最後一支27號就係一個灰藍綠嘅透色，都係同之前嗰一支嘅 Soft Green 好接近嘅一個透版嘅 Soft Green 嘅顏色啦，以綠色為主調，然後加啲灰同埋藍嘅感覺落去嘅一個透色啦。
然後就係28至到32嘅呢5支實色啦。呢5個實色咧都好適合夏天嘅一啲好 sharp 嘅一啲顏色嚟嘅。近排見啲人好中意講一個 term 叫做多巴胺彩色，雖然我唔係好明點解關多巴胺事。anyway， 好繽紛啊，好夏天嘅嗰一個感覺咯。呢5支嗰個選色咧都幾好。第一個就係28號，佢同嗰個樽身嘅顏色係非常之吻合嘅，係一個好 typical 嘅芭比粉啦。然後就29號啦，佢呢個顏色咧會比起佢樽身嗰個紅色更加 sharp。樽身望落去會灰咗少少，但係出嚟係一個好 sharp 嘅一個蜜桃紅色，完全冇橙調，就係一個好標準嘅一個蜜桃紅。呢個顏色我自己好中意，我之前都油咗一個類似色系嘅美甲，大家可以去我 IG 嗰度望一望。30號嘅呢一支係一個好典型嘅熒光黃綠色，佢同之前嗰一支38號嘅 yellow green 咧其實好似嘅，咁但係兩個擺埋一齊就會見到呢一個30號咧係會比較偏黃色少少。如果你係想要一個好熒光黃綠色嘅話咧，就係佢啦。咁至於31號呢一個咧，亦都係好似之前嗰個35號嘅 turquoise 綠松石嗰個顏色㗎，擺埋一齊嘅時候咧就會見到 turquoise 係會偏藍啲啲，而呢一個31咧就會偏向綠少少。真正出嚟嗰個顏色咧係比起佢樽身呢個會 sharp 啲淺少少嘅。turquoise 咧而家好似停產咗啦嘛，咁你可以買呢一個31號做一個代替品。最後就係呢一支32號啦，調翻轉出嚟個 product 咧係比佢樽身嘅呢一個藍綠色帶啲啲嘅灰通暗啲啲嘅。咁我覺得呢個顏色相比起春夏啦，其實係非常秋冬嘅一個顏色。到秋冬天咧，呢一種藍綠色嘅鞋咧係個個牌子都會出，咁大家就大概可以幻想到佢係邊一隻色咁樣啦。33至36號咧，我就幫佢改咗個名叫曲奇，同以前介紹過嘅鵪鶉蛋膠有咩唔同咧？就係個黑色點點咧係比較細嘅，唔會係鵪鶉蛋膠嗰一種有粗粒細粒。呢一個33至36號4隻色咧，嗰個底色都係比較實，搽出嚟第一層你可能會覺得好似唔係好勻循，即係嗰啲點點好似有啲偏離咁樣。不過唔使太介意嘅，掃多幾下，同埋咧油得2層嘅時候都會慢慢均勻翻㗎啦。先講就係33號，佢係一個白得嚟帶啲啲橙通嘅一個底色，咁而34號咧就係一個好 typical 嘅淡粉紅色啦，加個黑色點點。而35號呢一個咧就有少少灰通嘅粉紫色，再加個黑色點點啦。至於36號咧就係一個偏少少銀白色 feel 嘅一個藍色，相比起春夏天咧，我會覺得比較適合秋冬嘅時候去搽到一啲，例如好似石春露啊等等嘅一啲美甲咧就好適合啦。佢哋4個嗰個底色咧，其實同個樽身都好符合，好似嘅。如果大家諗住買嘅話咧，你只要參考翻佢個樽身嗰一個底色咧，就 OK 㗎啦。最後呢4支啦，就係鵪鶉蛋膠，你會見到搽出嚟咧，佢會有大大細細嘅黑點，好似鵪鶉蛋殼嗰一個紋理嘅感覺嘅。不過咧，呢4支咧，唔知點解我開頭以為自己係咪買錯咗第二個系列，佢同頭先嘅1至36號好唔同，嗰個氣味係特別大啦，同埋咧佢嗰個浮膠比較多啦。38號嘅呢一支藍色咧係特別難油得勻循，我油呢個色板嘅時候咧，有啲唔係太均勻嗰個感覺。咁再加埋，因為佢哋4支嗰個底色都係透色啦。例如我想點多少少黑點嘅，佢嗰個底色就會喺嗰度跌多咗，就會明顯見到嗰種唔均勻嘅感覺啦。呢4支其實 overall 嚟講咧，我唔係太特別推薦大家買。如果你真係想要一支鵪鶉蛋膠咧，我覺得你買其他牌子有色底去配搭上你自己本身有嘅嗰啲顏色咧，會更加靚咯。咁不過即係都買咗啦，咁都同大家簡單講下佢呢4支顏色。37就係一個好透白嘅顏色啦，佢又唔透得晒喎，你想攞嚟疊塗喺你其他顏色度咧，又會令到你本身個底色淡咗，就有少少兩頭唔到岸嘅感覺。咁而另外呢3支都係帶有顏色嘅一個透色底啦，分別就頭先提過嘅38號嘅透藍綠色啦，39號嘅透橙色啦，一個好近膚色嘅透橙色，仲有40號嘅呢一支透紫色。好。咁以上就一口氣講完晒我對新出嘅呢40支 Daiso Gel Nail 嘅一個感想試色啦。Overall 嚟講，其實我都冇咩話超級特別推介俾大家嘅。個人嚟講咧，我就比較中意呢幾支水光膠系列，一啲比較 bling bling、比較少女 feel 嘅一啲顏色，咁就比較中我個人喜好啦。咁同埋佢都如同開頭講啦，係一啲比較季節性嘅顏色嚟嘅。咁如果咁啱撞到有你中意嘅顏色咧，我覺得都不妨入手可以試下嘅。以上就係今日想分享嘅嘢，希望大家聽完都覺得有用啦。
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，就記住要 like、share 同埋 comment。咁另外就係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 啦，俾啲支持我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